主多謝你俾我哋可以有機會嚟到呢個地方嚟到侍奉你。主啊，呢個唔係我哋必然嘅，乃係主你自己嘅恩典，你自己嘅揀選。主，我哋真係唔配，我哋真係可能乜都唔識，但係亦都唔需要識咁多嘢。我哋只要真係將心交俾你，可能係一次嘅聚會，可能一句嘅説話，可能一個禱告。主啊，你可以改變人嘅生命。主啊，你喺揀選當中，你有你嘅美意。我哋真係好想同你一齊嚟到去行呢條路。我哋唔係睇眼前有幾多困難，工作好辛苦，老闆又玩我，又要啲同事又都對我唔好。主要睇嘅就係你既然放我哋喺呢個工作上面，有你自己嘅旨意，我哋就會活出最好嘅俾你。主要求你加添我哋嘅力量，大大使用我哋。香港仲有幾百萬人要嚟，佢哋要嚟到呢度當中嚟聽到福音，佢哋要嚟到呢度當中嚟到去認識神，佢打開個心嚟到去接受你。主要呢個係你嘅工作，係你自己嘅拯救嘅計劃，唔係我哋，但係我哋願意擺上我哋自己為主所用，叫我哋謙虛，叫我哋真係要聽到你自己嘅聲音，一啲好微小嘅聲音，有少少嘅感動嘅時候，叫我哋唔好去將佢即係去放低，而係真係去做少少嘅嘢，真係好少嘅事情，因為小嘅事情主你可以變得好大。多謝你讚美，奉主耶穌名。